攞啲教教。今晚係我哋成立專委會之後第一次喺度舉辦中秋晚會。今晚啲食物好唔好食啊？除咗美食，我哋仲有準備咗有啲遊戲啦，喺個會場入邊有贈面，跟住仲有幸運抽獎俾我哋本村60歲以上嘅村民。都希望大家今日玩得開心啲。我特別恭喜我哋舊玻璃口嘅所有嘅村民，特別係我哋嘅村委會、我哋嘅村長，因為喺呢個禮堂係咪好耐冇搞過活動咗啊？我哋之前我哋做反對黨嘅時候，啱啱執政彭亨州嘅時候，仲未成立村委會，所以當時嘅情況呢，我哋嘅資源好有限。今年開始，我哋已經成立咗村委會啦。咁呢，我哋就今年亦都喺呢度慶祝我哋嘅中秋節。所以如果我哋繼續成立我哋嘅村委會，繼續喺度做中秋晚會，好唔好啊？多謝大家，我哋繼續支持我哋機會成立村委會，好唔好啊？有州議員，有市員，有村長，有村委，我哋有好多唔同嘅職位，大家已經準備好嚟為大家服務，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嘅團隊精神。祝福大家中秋節快樂，月圓人團圓。